號嚟到 DBS 嘅32題 MC 啦，咁 log graph 典型嘅題目啦，咁就係俾咗個 log 8對 log 4x 嘅 graph，係啦，xy intercept 俾咗啦，1同2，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嘗試下一個傳統啲砌式嘅方法，好，由呢一個開始，題目俾咗呢一條式，咁我哋兩邊俾個 log 8佢啦，log 8y 等於 log 8k。咁我哋好快啦，做到加 log 8x，OK，第一步應該好快跟到啦。記住成邊加啦，跟住指數擺喺前面。然之後啦，我哋 simplify 佢，要砌到個 log 4x 出嚟，所以咧嗱，前面呢啲冇問題啦，照抄嘅冇問題。係最後呢一個咧，我哋要轉做 log 4x over 翻 log 400，咁呢個轉 base 嘅公式，大家應該都記得。好啦，最後揾 m 係咪咩咧？其實 m 咧黐住嗰個呢一部分 ，m 黐住呢部分係黐住個 log 4x，咁所以其實係 slope 嚟㗎。由呢幅圖咧，我哋好快計到個 slope 係-2，咁所以 m 嗰部分咧 m over log 400係等於-2，原來最後咧 m 就係-2乘 log 400。咁 log 400，有啲學生話點處理咧？你可以撳機又得，又或者咧，你用轉 base 啦。不過撳機應該最快嘅啦。咁 log 400，原來呢個咧係2/3，約減之後咧，原來答案就係 A 啦。